10萬嘅首期就可以喺我哋三鄉嘅中心地段咧買一間超級靚景觀嘅3房1衛啦，睇下一片無敵嘅別墅景觀同埋山景，盡收銀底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91平方，係一個全新裝修好嘅萬象郡2期，咁佢係親客廳連貫嘅。咁呢邊咧入門口嘅一個左手邊2樓咗鞋櫃啦，咁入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全新嘅一個衛生間啦，包括一個一字形開嘅一個廚房，採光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佢3個房間咧全部喺分部一邊嘅。咁每個窗台睇出去個景觀咧，都係我哋嘅別墅景觀嚟嘅。咁每間房咧都可以擺得落1.5米嘅床嘅。睇下呢個兒童房都夠細大噶。咁入邊咧就係主人房啦，一個窗台睇出去咧，呢個景超級舒服嘅。咁呢個咧都可以擺到1.8米嘅床，仲有一個好大嘅衣櫃位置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位於就喺個中心地段嘅呢個萬象郡2期。咁樓下嘅一個商鋪，全部都非常之成熟噶啦，買嘢食嘢係十分方便嘅。仲有我哋多路公交咧過翻珠海，通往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嘅。咁依家咧，佢只需69.8萬一個總價，俾10萬嘅首期，月供去到2000幾蚊就可以入住啦。如果唔想壓力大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佢噶。